成日都問到啦，喺實際打起上嚟點捉對方對手啊？中國武術啦，其實因為可能同而家啲朋友玩功夫啦嘅諗法啦嚇，個切入點唔同啊。本身因為咧，我哋要一個整體觀去睇嘅。咁喺技擊嘅層面裏邊有幾種方法先？4種係踢打摔拿。踢打摔拿係咪啊？咁如果喺我哋嘅意識裏邊，淨係隻手一出就縮啊嘛。係嗱，我哋唔係話要講邊啲功夫好，邊啲唔好。喺今時今日嚟講，玩好多技擊性嘅體育運動，不如調翻轉嚟諗，合唔合乎現實嘅需要呢？許師傅啊，原來咧好多人咧都對捉手呢個話題咧好有興趣喎，成日都問到啦，喺實際打起上嚟點捉對方對手啊？即係實際情況。冇錯，即係實戰嘅時候啊。實戰嘅時候。即係成日講捉手好似好唔實際噶嘛。咁啊，嗱，實際呢兩個字咧，就咩叫實際先？嗱，睇你玩乜嘢嘅啫喎，其實係咪啊？咁如果喺我哋嘅意識裏邊，淨係隻手一出就縮啊嘛。係。一出我就即刻縮噶啦。一出我就即刻縮噶，你點捉我手啊？係咪？哇！咁啊，呢個咧就係空間嘅問題，係咪維度嘅問題係咪？可以係咁啊。即係如果當你嘅即係認知裏邊咧，淨係睇到咁樣嘅啫，而相信淨係咁樣嘅啫，咪就係咁樣咯。係啊，喺佢嘅現實世界裏邊咧，就係冇捉手噶啦。係咧，即係有時啲人都好多時都會覺得啊，例如佢即係可能認識某啲動作，係佢對方打埋嚟，佢有捉手呢個即係個因為功用嘅。因為嗱，我哋首先咧，我哋功夫裏邊，我哋中國功夫啦，我哋踢打摔拿四擊。係。咁啊，入邊有拿，即係有捉啦，係咪？都唔單止淨係我哋中國功夫有捉噶，係咪？合氣道都有捉啦，係咪？咁好多功夫都有，我哋摔跤都有捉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哋其實咧，首先一樣嘢先，捉咧你就唔係特登去捉佢嘅。開始學功夫咧，唔強調要捉人隻手嘅，但係你要有呢個方向先，有呢個概念先。因為捉人隻手咧嘅技巧上，我哋要訓練啦，當然。但係有個邏輯，我哋要知道嘅咧，就係嗱，出拳。如果你係避免人捉手嘅，一般人嘅諗法就係點啊？縮咯。嗱，即係而家我出拳，你捉我手咯喎。好難，係咪？係好難嘅喎，係嘛？咁我亦都見到啲朋友咧，亦都有講過。其實嗰啲朋友都講嘅方向係啱啦。我哋捉手咧，首先一樣嘢，嗱，你要帶出一樣嘢先，打人必救嘅地方。即係對方一定會保護自己嘅地方啦，係。因為我哋出手，如果你永遠就係覺得個拳就係我係揾個拳去打你㗎啦。係。譬如我一打完啲拳，我就要縮㗎啦。因為我縮翻埋嚟，大家打嘅方式就係我打你一拳，你又有機會咁打我一拳。係。係咪？揾個用拳嚟做一個攻擊點咧，你個拳就係得呢個方向打嘅啫。我哋打縮嘅、伸縮嘅呢啲，咁樣啦。好啦，咁但係我哋話一拳裏邊，嗱，頭先我講到打人必救啊嘛。係。即係好啦，你打一個拳出嚟，你好快縮手。咁而家你隻手喺邊度？我身上邊，我自己嗰度。你再打我咧？哦。跟住而家我要捉唔捉到你隻手啊？都。而家你隻手喺度喎。係啊。係咪你想再打我咧？已經被制住咗。係咪？咁你可以勾我喎，係咪？哇！我捉唔捉你隻手啊？捉到。然後你呢隻手喺邊度啊？喺度。係啊，你可唔可以打我啊？哇！咁我呢個都係捉手嚟嘅喎，係嘛？即係捉手唔係淨係捉住手腕啊！即係譬如我而家嗱，我一出，哇！嗱，係咪我手？嗱，因為你嘅手向後褪嘅時候點啊？一向後褪就翻自己度。冇錯，你翻自己度啊嘛。你隻手翻自己度啊嘛。咁而家喺度咯。你一出嚟咁點啊？嗱，咪喺呢度咯。縮唔知係咪啊？俾引咗出嚟。即係你條路係咁行噶嘛。就算我而家嗱，
好啦，你係咪隻手我打你係咪一定要咁擋啊？係啊，隻手咪呢度咯，係咪？我壓住你嘅，跟住隻手係咪一定要你曲手㗎嘛？呢個手打你啊，跟住手咪一定要擋啊？係啊，咪呢度咯。攞你嘅時候咁點啊？呢啲一定要擋。哇，係啦。咁呢個手咪喺度咯。咁如果你淨係打嘅時候，淨係得呢啲嘅，咁你咪唔會有呢樣諗法咯。但係調翻轉頭，你一縮嘅時候，嗱係咪你都會我捏住你個喉，跟住你隻手要點啊？你都會想拱開我啦。我係咪你拱開我咁點啊？咁隻手自然俾我咯。我自己送出嚟啊！你自己送出嚟咯。咁啊，基本上唔會講咁多啦。大致上個方向就係咁啦，嚇。即係呢啲又唔係啲咩秘密嚟嘅。就所以喺一個打一個我哋叫做一個對打裏邊啦。咁其實因為就冇所謂嘅規矩啦。譬如我哋赤手空拳，大家都好公道啦，就係赤手空拳嘅啫。咁出現嘅嘢會係咩咧？咁唔單止淨係即係呢啲動作噶嘛，係嘛？咁仲有好多噶嘛，即係我哋一個拳頭打出嚟一伸攞呢個手踭，仲有呢啲，仲有膊頭，仲有呢啲咁啊！咁我縮個手，我咪冇晒呢啲嘢咯。縮個手我就係一下嘅啫喎，跟住你打埋嚟。我已經到啦，你已經到咯喎，咁樣咁玩法唔同嘅，咁每一種方式都有佢嘅獨特嘅地方，有佢嘅作用。咁大致上個方向就咁咁佢哋理解翻我哋中國武術點解會咁打啫。所以捉手唔好就係執着於對方嘅拳頭啦，或者捉住對方手腕啦。其實好多玩法，仲有好多玩法嘅。不過呢度就我哋講住咁多先啦。好啊。不過捉手呢樣嘢咧，就點解我哋頭先話唔係話一開始就主張去捉咧？因為好多時咧就係驚你捉住人就俾人控制住啦。係。之前好似講即係有時講太極咧，講都類似嘅理念嘅，係啦。係啦，俾人反制啊。係。所以點解太極拳我哋話先練嘅就係四正啦、掤理擠按啦。係。我哋又譬如啱啱呢排講嘅詠春啦，詠春都唔係主張一嚟就教你捉手嘅喎。係。因為驚你揦住佢嘅時間唔識放手。正所謂拎得起放唔低。同埋當對方力量大，你好容易俾人控制，因為你嘅巧勁唔夠啊嘛，力量大嘅就會贏。係。咁呢啲有機會再有問題嘅時候再講啦。係，好嘛？好，唔該師傅。咁平時咧我哋都講好多唔同嘅家派嘅功夫啦。係。有啲朋友都會問啊，練咁多家派功夫，其實精一派應該係好啲嘅喎，即係我哋精通咗其中一家嘅功夫。有好多人都會係咁樣理解啊。點解我哋叫拳啊？即係咩拳咩拳咩拳點嚟嘅咧？但本身拳法嘅創造係咪淨係對自己人嘅咧？咁既然係咁，咁應該學得越多越好喎。